日嘅 Made in Hong Kong 咧就有龍婷啊 ，Hello， 龍婷你好 ，Hello 你好 ，Hello 歡迎你。係咪啱啱去完美加澳洲 Kling Klang 咁樣啊？係啊係啊，嚇點樣啊嗰度？觀眾好熱情，天氣好舒服，唱歌好開心，係，好似忙到冇停過咁啊！你最近飛嚟飛去，空中飛人咁樣樣。係啊係啊。但我見咧你啲粉絲直頭有啲係應援咧，即係跟埋你飛埋過去一齊睇喎，係咪？係啦，佢哋覺得有演唱會睇，有得開心咪多睇幾場。係咯，好開心啊！好愛啊！係。咁有冇唱你嘅新歌啊？喺現場有啊，我喺每一笪地方都有同大家介紹我隻新歌同埋新歌嘅故事。我不如喺呢度介紹埋啦，係啊！呢一隻新歌就係呢一個你是我最想要愛的人，係有咩故事嘅咧嚇？係我2019年呢，比完星光大道個比賽之後呢，嗰邊個製作人就介紹我識台灣嘅小松老師。咁我對佢即係我都想像唔到我可以識到佢，係因為之前都係從細聽佢個作品長大。心太軟啊，親密愛人啊，係啊，好多好多好聽，壯心啊，都係啊，好多歌都好好聽。咁，但係咧，由於疫情嘅原因咧，我一路都未見過佢。咁等到21年嗰陣時隔離2個星期，好似係我翻去北京見過佢，跟住同佢飲咖啡，跟住又去台灣揾過佢啦。咁就大概係了解咗我2年度啦。咁等到2023年有一日。夏天嚟㗎，我喺屋企個梳化，凌晨2點幾我瞓唔着，我咪喺度玩下手機啦，喺度攤緊。係啦，我成日都係咁。係咩？我成日都係攤住喺梳化度。係啊，好舒服㗎。跟住佢就發咗條信息俾我。係隻歌嚟嘅喎。跟住你知咧，又識到佢，到佢俾歌我之前，你會有好多想像力。即係好多幻想。係啊，佢俾一隻咩歌我啊？但啲等我好耐喎，等成3年都差唔多。係突然之間收到，冇先兆嘅咁。係啊，我覺得佢都有佢個節奏嘅，要啱嘅時間，可能我2020年佢即刻俾咗我收到一個疫情。出咗可能都俾冚晒，係啦。後尾又未參加中年好聲音嗰陣時，可能喺香港嘅知名度都未夠，佢俾我可能都未有機會宣傳得好，係啦。所以我覺得係嗰個時間嚟做啱嘅啦。天時地利人和啦，啱晒啦咁樣。係啊，咁就喺大家方便嘅時間去咗北京錄音啦。錄音嘅過程都係好夢幻，佢唔係好挑剔嘅啫，即係唔係好難。咁你唱得好點挑剔你啫？冇得挑剔喎，係咯。咁我哋錄咗2-3個鐘，就 OK 㗎啦。係你嗰陣時攤你 sofa 咧，你聽呢個 melody 嘅時候，你第一個感覺係點樣啊？我喊啊！你喊啊？點解啊？因為我聽嘅啲歌詞當中，好似都係我自己講嘅說話啦，同埋期待咗咁耐，都有啲感動、激動喺入邊。即係有啲傷感，係咪有少少感懷身世嘅感覺咧？係，但係咧，佢呢一隻歌係唔係叫你痛苦嘅？係一種釋懷。叫你放手放鬆。呢個算唔算係你自己嘅一啲愛情觀都係咁樣咧？即係呢首歌叫做《你是我最想要愛的人》啊嘛。咁一路講嘅時候就你好中意一個人，但係當你冇辦法嘅時候就放手啦。可能咁樣都係一個自由嚟嘅咁樣。其實我覺得愛有好多種嘅。有時你係友情，有時係屋企人，有時係好多愛嘅呢樣嘢，係啦，我覺得係對於一件事情嘅睇法啦，即係未必係擁有。但係你屋企人啊、朋友嗰啲愛咧，譬如出去同咩去唔揾我嚟話知佢啦，唔理佢啊，劈走佢啦咁樣。但係愛情嘅嗰種愛係會令你死去活來嘅喎，即係會有一種咧做乜嘢唔愛我，即係會令人崩潰㗎，係咪啊？呢隻歌咧就會俾我諗翻起我後生嗰陣時去愛嘅人。咁後尾我夾咗好多年，我再睇翻佢哋，
你依家幾好啊！係喎，呢種感覺反而好啲喎。哦，即係變咗親人喎，即係見到佢好，自己都開心。冇錯。你後生嗰陣時係點樣㗎？係咪咧？即係接力賽㗎，即係呢個排完拖就得。咁靚啦！愛情接力賽係點樣㗎？係點樣㗎？係群體接力定係單個？嗱，帶翻我，龍婷帶翻我，係啊，係點樣？係點樣嘅？即係你又係嗰啲，因為我細個咧拍拖咧，我就會冚到咧粉身碎骨咧，然後我再執翻啲水啊、啲骨啊，駁翻啲骨，我再冚過嘅。佢 enjoy 係咪？我 enjoy 係啊，即係流晒牙血，我都照吞，就再嚟過咁嗰啲嚟嘅。我都係㗎，你都係㗎。越挫越勇㗎。越挫越勇，越挫越勇，越挫越勇呢個我覺得好正啊！可以係新歌啊！越挫越勇啊！越難越愛嘅二部曲。係點樣嘅？即係挫成點啊？後生嗰陣時係好，即係嗰種中意人哋或者俾人中意嗰種感覺係都係享受嘅，因為我哋唱歌咧需要好多感受喺個心入邊先至可以表達到，呢啲都係一種人生嘅體驗。但係反而我過咗30幾歲，呢啲機會就少咗啦。咁正常嘅。無論係即係20幾歲嘅男人、30幾歲、40幾歲、56歲咁樣都啦，佢都係中意20幾歲嘅女仔。但係龍婷，你係嗰啲我要自己去爭取啊，定係等待愛情嗰啲人嚟㗎？兩種都有嘅，即係有時人哋追我下眼緣咪相處下咯，係咪？我追人哋好少。有冇試過啲？哇！呢個真係夾到杯落啊！但係人哋冇 feel 我都唔會。係啊，冇人㗎，即係佢靚到幾 perfect 韓星咁樣都好啦，即係靚得好緊要咁樣啦。但係你同佢冇 feel，傾唔到偈咧，咁都冇癮嘅。係啊，傾偈最緊要嘅。傾偈好緊要，即係咧你外在係第一關嚟嘅咋，內在係好鬼緊要㗎嘛，係咪？係啦。使唔使一定要識唱歌㗎？唔係。使唔使要欣賞你唱歌咧？呢個係一定要啦！你唔知聽我唱歌同我拍拖，又知你啊嚇，咁所以而家演繹翻呢首歌，我諗嗰個感覺就更加啱啦。即係好似你頭先咁講，如果即係早多幾年，可能你唔係呢個心態，而家可能就真係好多嘢可以處之泰然啊，或者你望翻轉頭，其實嗰個樣可能未必真係好適合你嘅。即係後生嘅時候就會一定要到手，或者有啲好勝咧，即係你啫嘛，你好勝 Kitty，你又好勝，所以我咪話咯，即係到而家可能人大咗就唔同啦，嗰個諗法就又唔同咯，即係未必即係嗰陣時得唔到，可能真係一件好事嚟。係啊，係咪呢個情況啊？係叫做咩？逃過一劫啊！逃過一劫係啊，不過係㗎，塞翁失馬咁簡單，係逃過一劫，真係啊！我覺得拍拖咧，即係你累鬥累咧，即係搞到咧兩個人都唔開心啦，又或者即係譬如嗰個步伐唔一致，譬如我想喺事業嗰度闖嘅，但係佢原來係好 lay back 嘅，想去遊船河啊咁嗰啲，咁樣亦都無謂咯，我覺得，即係你要步伐一致啊。係。係啊。嚇！如果而家咧有一個男仔咧咁啊，好啱啊龍婷嘅眼緣嘅，亦都咧即係會同你啲追求你啊，同你拍拖，但係佢有個條件，係要你放棄唱歌，咁你會點啊？冇得傾。我中意佢嘅決斷，冇得傾。加埋個眼神，係唔得。除咗越挫越愛，仲要唔係嗰個咩越挫越勇，越挫越勇，仲要係冇得傾。我記得我上次上嚟呢度咧，你都送咗個花名俾我。咩啊？骨強精。骨強精。咁不如聽下你呢一首新歌啊，龍婷。好。好久不見，你好嗎？久違的笑容，你還是那麼好看，如此靠近，又如此激動。星星般的閃爍，忘不了那天的牽手，那緊握是我最想要。
最想要愛的人，愛過笑過哭過，願你我都沒有白走，願你我平安快樂很久，有個比我更好的人來守候。你是我最想要愛的人，多想為你停留。縱然天說這是奢求，如果真愛就讓它自由，這種愛也能算是天長地久。龍婷嘅新歌《你是我最想要愛的人》，哎呀，好開心啊！更大高興啊，可以有小松嘅作品，佢仲係填詞作曲監製都做晒，仲幫你揾埋編曲人啊葉玲係嘛？係啊，係啊，你淨係去到唱得㗎啦，好舒服，我覺得呢首歌聽落去嘅時候，同埋好有小松風格，因為佢係好中意鋪排，慢慢鋪嗰隻歌啊嘛。係啊係啊，真係好有意境咁樣咯，我聽落去。喂，嚟緊你有個 show 喎，阿龍婷係啊，就係同鄧麗君姐姐有關嘅，係咩 show 啊？喺今年係鄧麗君小姐嘅30週年紀念，咁係5月5號嗰日係佛誕，我哋即係假期嗰日。係啊，喺香港尖沙咀文化中心同香港青年愛樂團。同埋喺內地嘅黃靜小姐，我哋會有一個紀念鄧麗君小姐嘅 show。其實咧，我見唔少粉絲啦，或者有啲網民咧都會話龍婷把聲好舒服啊，聽落去咧都好似鄧麗君姐姐係啦咁其實你覺得鄧麗君姐姐係咪都係你嘅一個偶像，或者都喺你嗰個唱歌嘅路上都影響咗你好多咧？係啊係啊，即係當時你係特登想模仿啊，定係冇？即係因為聽得多咧，自然唱咧都有幾分嗰啲韻味出嚟咧。唱佢啲歌就學埋佢啲咬字，係用喺其他歌上面都好。佢個咬字好好聽，好正音，
同埋我好中意咧，其實我聽鄧麗君唱歌咧，我都會覺得吓，原來咁都得㗎唱歌，即係咧佢可以係一啲咧好美嘅尾音，但係佢拖長啲嘅時候咧，佢有一種好弱女啊，好孤女，好慘嘅感覺，係咪㗎？龍婷你覺得？係啊，係慢慢咁滲透咗呢個靈魂。係啊，你覺得仲有啲咩特點咧？鄧麗君小姐？佢係明明係好細聲，你覺得係好輕聲細語，但係咧佢嗰啲穿透力又好強，佢唔單止穿透埋啲牆啦，佢直頭可以穿入去呢個腦入邊。係啦，我覺得呢啲係。但係我聽過啲 roadie 咧，即係都係現場幫過鄧麗君小姐咧，佢話佢個 volume 其實唔細㗎噃。係啊，只不過咧佢係佢可以控制嗰個抑揚頓挫咧。我呢幾個大聲，呢個細聲，即係嗰啲。佢話佢呢一樣嘢個 volume，佢自己控制個 volume 好勁㗎。係啦，咁譬如龍婷你去演繹嘅時候咧，你自己覺得邊一首歌你係最中意嘅咧？其實佢邊有歌唔好聽㗎？係啊，全部都掂啊！係啊，佢好多即係幾乎都好好聽。我哋今次就我俾黃靜小姐揀咗先，因為人哋係客，我哋係主人，跟住佢揀咗啲國語歌多啲嘅。咁我就揀咗佢廣東話歌。邊隻啊？廣東話好多，漫步人生路有忘記他，忘記他正啊，係啊，跟住仲有佢喺日本嗰個時期嗰啲日本曲，上環嗰啲，係啦，係啦。我嗰時細個咧，咁啊聽開鄧麗君都係聽佢普通話國語歌咁樣，跟住佢嗰陣時咧嚟香港發展咧，去唱廣東話，我覺得。哇！你咁勁嘅，因為佢嘅語言天分係好堅，佢係除咗廣東話流利，佢日文都流利，同埋係自學嘅。係，好犀利啊！但係有冇壓力啊？龍婷，即係唱一位咁厲害嘅歌后嘅歌曲嘅時候去演繹咧？冇啊，因為你唱慣啦，由細到大係咁唱。唔係啊，我36歲開始先唱佢啲歌㗎。我都係幾年前啫。係啊，以前先細嗰陣時。唔識欣賞㗎，但反而係到咗菜街唱歌，慢慢逐首咁學，哇咁勁嘅！原來啲咬字嗰啲功夫唔係你聽嗰啲，係你要有翻咁上下先聽到。因為係啊，你要好似鄧麗君嘅咬字嘅話咧，你嗰啲吸氣位你會好準咯。你吸錯一個咧，你已經歪晒㗎啦。同埋我又唔係完全模仿佢嘅，即係用佢個方法，用我自己嘅方法唱咯。所以就一個係叫做好自然致敬咁樣。咁啊，阿龍婷啊，即係喺中年好聲音就有好好嘅成績啦。咁啊，而家中年好聲音第3集啦，有冇睇啊？你有。你覺得邊個會贏啊？周國峰贏，周國峰贏。我覺得佢哋好多主持會問我，你有咩 tips 俾佢？我唔使俾啦，人哋都咁有經驗。其實佢哋依家好犀利。全部都贏啦，係啦，龍婷贏啊！喂，咁啊，5月5號 Good Show 啊嚇，多謝。